Hello，大家好啊！我叫阿輝，係今日又開始同大家分享下嗰個品鑑普洱茶。嗱，普洱茶呢家我哋響市面上咧，好大一部分嘅嗰個按照佢生熟嚟分嘅，佢生茶咧就係大當其道嘅。咁生茶咧，咁佢嗰個響山頭呢一個概念嗰度咧，佢係非常之多元素啲嘅。熟茶咧，咁佢嗰個就經過好長時間嘅嗰個渥堆發酵啦，咁佢嗰種同埋佢成品率咧，都係有一定嘅嗰個選後咧。呢兩者之間，我哋覺得佢嗰種即係有違反咗佢嗰個加工成本嘅嗰個常態嘅。咁咧，但係生茶嘅嗰個口感滋味咧，同埋嗰個回甘咧，佢會比較大啲咯。所以咧就生茶喺市場上追求嘅人都好大批咯。首先我哋先講下嗰個班章茶啦。班章茶咧就喺茶界嗰度公認咧，佢係number one，即係一個啦。有句話叫做班章為王，譯母為後啊嘛。咁佢譯母就稍細少少。佢班章為咩能夠響茶界之中長立不倒呢？咁有佢嗰個班章嗰個特性啦。首先講下佢班章嗰種茶水入口啊，佢係好濃鹽嘅。茶質會比較厚重啲啦，嗰個茶水入口嗰陣時嘅嗰個口感嘅感覺。同埋佢嗰個回甘度啊，非常之快，而且係停留響口腔嗰度咧係非常持久嘅。咁其實響嗰個陳化過後咧，佢嗰個茶咧，佢品飲佢嗰個後勁都仲係非常之足嘅。咁令到嗰個口腔嗰種飽滿啦、回甘、生津強，而且持久啦。咁嗰個班章嘅嗰個茶底，如果係佢嘅生態咧，就好厚嘅嗰啲茶園咧，咁佢嗰啲茶青當年採集出嚟嘅就可能個一兩萬一公斤都唔一定嘅。我自己心目中嘅嗰種好嘅茶底咧，就係首先你茶就唔會話佢嗰個苦底揮之不去咯。因為你知道茶嘅嗰種苦同埋嗰個澀咧，就係好令到人嗰種口感嘅嗰種觸覺神經咧，佢有一種自我嗰種保護作用，佢會產生一種抗拒嘅嗰啲咁嘅嗰種自我反應啦。所以咧飲茶咧就最靚嗰種咧，就係我覺得佢比較鮮爽啦、活啦，就同埋回甘又強啦，係嘛？茶質比較濃厚啦嗰種啦。咁嗰啲係
要有呢個特徵嘅，喺我心中先認為係一個好茶。咁咧依家嗰個好多嗰、個即係市面上會灌輸一啲即係唔苦唔澀唔係普洱茶呢一句話，咁我就覺得有確相宜嘅，因為嗰度咧就係、涉及到你用嘅原材料，就佢嗰個生態好唔好嘅嗰、個質素咯。如果生態好嘅話，佢嗰、個、茶底，佢沖泡出嚟嘅茶湯咧，絕對係非常之鮮爽嘅，係嘛？同埋佢嗰個苦底咧，靚嗰啲甚至會令你覺得好輕微，唔會話好明顯嗰種咯。嗰啲就係涉及到你嗰個生態嘅嗰、個佢嗰種優質與否啦。咁又講翻下佢嗰個茶樹，佢如果係生長喺嗰啲原始嗰啲咁嘅，即係冇經過太多人工去干預嗰啲茶林咧，嗰種咧就好難得嘅，因為佢茶樹佢生長喺同埋其他嗰啲樹木混生一起嗰啲茶林咧，佢就會有一種漫射光，即係俾到佢嗰個茶樹去吸收嗰個光合作用嘅。咁有啲咧就即係比較矮化啲嘅，就唔算係好高大嘅，嗰種咧又略略似一啲嘅。咁講到嗰個台底茶咧，咁就更加就有啲人咧就覺得台底茶就係比較高產嘅啦，又即係唔保證得到嗰個茶嘅嗰個質量咯。所以係越係嗰個生態佢原始咧，就同埋佢同有其他嗰個茶唔係即係有其他嘅嗰個樹木混生咧，佢會就好多嗰種大家即係交互嘅嗰個基因，即係喺根部嗰度。咁你知道嗰個茶樹佢有一定嘅理論啊，咁佢生長下邊嗰個枝係嗰個生長啊，佢係蔓延得好開嘅咁啊。如果你係茶樹又有啦，嗰啲其他嘅樟樹啊，同埋咩樹都好啦，咁啊佢會響嗰個根部嗰度咧形成一種即係你中有我，我中有你嘅嗰種基因嘅嗰個突變嚟嘅。咁茶樹佢嗰個漿香咧，主要即係只要一部分咧，佢都係喺嗰個根部嗰度，即係嗰啲基因交互嗰種，係有存在呢一種咁嘅情況嘅。咁佢嗰個茶樹嘅生長響呢一種環境嚟講咧，佢就係非常之難得嘅。咁佢一沖泡嗰個茶出嚟，佢會令到你覺得佢嗰個漿香好濃咯。咁嗰個漿香佢有一部分咧就係錦嚟嘅，而佢嗰個熟茶嘅嗰個漿香咧，佢係
都係靠呢啲咁嘅茶底，呢啲咁嘅生態嘅環境咧，而造就咗佢具備有呢一啲嘅油性嘅嗰種物質。咁佢響後續轉化嗰陣時咧，佢會產生一種嗰個之類嘅嗰個芳香物質。佢就會令到你感覺到佢有一種新散嘅嗰種咁啊涼化嗰個咁嘅感覺，即係響口腔嗰度會感覺到佢滑滑涼嘅呢啲感覺，即係嗰種醬香。當然啦，佢呢啲感覺咧係好用嗰個味覺觸覺神經去感受到嘅，就唔係話好似你咬一嚿嗰啲桂木啊、豬肉桂啊，或者嗰啲好似啲嗰隻其他嗰啲中藥油啊嗰種咁嘅滑滑涼嗰種啊，咁就冇咁誇張嚇。咁佢畢竟都係經過嗰個屋堆發酵出嚟嘅嗰個熟茶，佢嗰種醬香嗰種感覺咧，就令到你會有呢種化感咯。佢嗰個醬香係一種嗰個茶之廣嘅呢一種即係釋出嚟嘅嗰種油性，又好似嗰種木頭嗰啲，即係支廣嘅嗰啲咁嘅滋味嘅嗰啲香氣類型嘅，好令人產生一種嗰個精神愉悅嘅，因為佢係令到嗰個人通透㗎嘛。我哋飲開嗰個，無論係生茶好熟茶好咧，佢都會有呢一種咁嘅體感嘅。啲生茶咧，咁佢就會相對更加令人感到佢嗰個回甘啊，同埋佢嗰個茶質嗰種存在咯。佢畢竟係嗰種自然發酵，就冇經過好似熟茶嗰種屋堆發酵咯。所以佢前期嗰種茶性咧係好烈嘅，就寒性好重嘅。咁呢一類型嘅嗰啲生茶咧，都起碼要30年。咁去長期飲用佢咧，嗰個身體咧先會能夠承受得到咯。如果係新啲嘅話咧，年紀就承受度 OK 嘅話咧，有20-30年咧都可以飲咧。如果係上咗年紀好似50-60歲嗰種咁嘅年紀歲數嘅人咧，就都係建議飲嗰個年份比較高少少嘅20-30年嘅嗰啲茶性嘅生茶咯，因為佢畢竟係寒性好重啊。咁佢雲南上面嘅好多好似白族嗰啲大嗰啲罐茶，咁佢係要經過用嗰個豆壺放喺嗰個炭火嗰度咧，就將嗰個茶葉咧就烤熟佢咧，咁咧就可以令到佢嗰個茶性咧就溫和啲啦，即係冇咁傷嗰個腸胃啦。咁但係依家嗰啲工藝佢唔係㗎嘛，就係咁經過前期嗰種製作咧，咁佢係屬於係嗰種青餅之類嘅生茶，所以嗰個飲用生茶嗰種一定要年份夠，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傷咗個身體都唔知嘅。咁咧，所以我就比較喜歡飲熟茶。我一接觸
開嗰個普洱茶嗰陣時咧，零幾年嗰陣時啦，都算係遲咗少少嘅嚇，我哋接觸普洱茶嗰個時候，但係都見證咗啲歷史喺度咯。始終嗰個過程咧係要一步步咁走過嚟嘅。我哋今日繼續都係沖泡呢個熟嘅普洱茶嘅。好嘅，依家水煲開咗，我哋開始沖泡一個熟茶。今日咧就開一泡呢個周記嘅嗰個普洱茶，周記係嗰個茶園集團嘅。佢周記嘅嗰個茶，響嗰個製茶嗰個方面係好認真嘅。據我所接觸佢嘅嗰個普洱茶咧，就比較有返以前嗰啲老茶廠傳統嘅嗰個做法咯。嗰啲係靠經驗去品鑑出嚟嘅，因為你會睇到佢嗰個發酵嗰個程度啊，同埋嗰個茶材嗰個拼配嗰個比例啊，佢係拿捏得好好嘅。我就覺得佢對返以前嘅嗰啲老茶嗰種傳承啊，就 very good 嘅。聞到呢張茶紙都好香，好即係比較自然嘅。俾大家睇睇啦。周記咁咧就茶面乾淨啦，茶面會比較乾淨啦，咁樣睇得清楚啲。乾淨企理，咁嗰啲茶先靚啊嘛。咁我呢家開始先挑，將佢一開二先。挑茶開茶咧就唔使太急嘅，慢慢嚟。即係慢慢咁將佢一開二啊，你可以睇到佢心材啊，嗰啲用料啊如何啊，咁嗰啲係即係做茶嗰個人嘅嗰啲必修課嚟嘅。慢慢先將佢嗰個四周圍嗰個
挑開一條路啫，等佢一陣再慢慢由淺入深咁去用力去將佢分開咯。嗱，呢家好易嘅，唔需要話耗好大嘅嗰個力度。嗰茶06年2006年呢，咁嚟到今時今日都係有18年嘅茶嚟啦。我哋將佢定為嗰個中期茶啦，唔需要用好大力嘅，輕輕咁就呢家可以1開2嘅啦。呢家就可以1開2嘅啦。嗱，裏外一嘅，佢嗰個睇到嗰個灑面啊，同埋嗰個底啊嗰啲都係拼配嘅，即係就用唔同嘅嗰個茶材去做出嚟嘅。咁呢個就睇到佢嗰個嗱，睇得好清楚啦，係嘛？一看二聞三品嘗，唔好浪費。水都滾咗，咁就挑少少心材嗰部分。嗱，好鬆嘅，輕輕咁一攪佢咧，就已經係開咗嘅。一個人嗰個份量係足夠㗎啦。企理。好香。佢周記嗰個茶呢，就屬於係茶園集團嘅嗰陣時嘅嗰啲產品啦。咁就係響佢哋嗰個大倉嗰度咁存放嘅。咁呢，我就覺得佢嗰度嗰個依家一挑開佢係有啲嗰個倉味喺度嘅，因為大倉存茶嘅嗰種茶梅嘅嗰啲茶梅嘅嗰啲相互嗰種感染啊，嗰種吸附啊係有嘅。咁你茶佢有茶氣散發出嚟啊嘛，咁你散發出嚟嘅嗰個茶氣，佢會大家交互咁傳嘅，所以呢，嗰啲呢就係大茶倉嘅嗰種共性嚟嘅。你嗰種就算你點通風都好咧，你嗰個量唔夠，佢嗰個茶散發出嚟嗰種氣，你唔夠通透咧，佢就會交互，你中有我，我中有你咯。佢就形成咗一種倉嘅嗰個香氣嗰個味嘅。咁咧嗰個係有好多人要去做呢一種咁嘅嗰個香氣同埋佢嗰個香型出嚟嘅，咁係靠嗰個倉去俾長期有嗰種茶氣凝聚喺度，咁先俾到佢嘅。
開龍門陣。呢個周記。水滾茶靚。個湯色都好乾淨。我哋再用返佢嗰個第一流嘅嗰個茶湯嚟，再同佢沖洗多一泡啦。嗱，更加深啦。咁樣咧，你睇到好靚嘅茶湯咧，我哋就將呢一泡茶叫做出湯啦。咁如果你有啲茶佢放嘅嗰個倉位放到好乾燥啊，咁佢會將嗰個茶梅啊就令到佢自我嗰種收縮嘅。比如好多即係猛咁放嗰個空調啊，將佢茶倉入邊嘅嗰個濕度啊，同埋溫度啊又調得比較低啊，咁佢嗰個茶梅唔利於佢嗰種生長環境咧，佢會一種自我咁嗰種收縮嗰種，即係就等於產生唔到嗰種陳化出嚟嘅，好怪嘅嗰個茶梅，因為佢係有生命㗎嘛。好輕啊！嗰個茶好輕啊，放得好靚。佢好多嗰個茶條啊，都浮響嗰個水面嗰度。啊，咁樣都聞到佢嗰個茶嘅嗰種倉嘅出嚟嘅嗰種茶氣嗰種香。我哋先睇下茶湯第一泡。係非常之透嘅。好香。
湯色非常之剔透柔潤明亮。呢家聞到佢嗰個水蒸氣咧，你都可以聞到佢嗰個好企理嘅嗰個倉嘅嗰種香味。所以佢大茶倉咧係有呢啲咁嘅茶氣啊，去令到佢嗰種茶喺嗰個環境就產生呢一種佢獨有嘅嗰個倉嘅嗰個香味。咁係有啲就非常即係會唔認同呢一種咁嘅倉味嘅。咁嗰種咧係響更加高嘅嗰種感官口感去評判，因為你串味啊嘛，你喺嗰個倉嗰度，你將其他嗰啲茶嘅嗰種氣味都會串到入去，就唔夠清。嗰啲係一個非常之要求比較高嘅嗰啲口感嚟嘅。但係對大多數人嚟講呢，好喜歡呢個倉產生嘅一個茶味出嚟嘅，因為其實好濃重嘅。依家嗰片茶，就算你點樣去醒佢都好啦，佢嗰個茶氣呢，佢都係入咗心嘅，出唔到嚟。所以就你飲一杯茶呢，喺佢茶水嗰度呢，你就睇見佢嗰個好多嘅嗰個倉儲嘅嗰種過程，同埋佢用嘅方法，湯色非常之明亮紅紅濃明亮剔透，所以呢啲全倉出嚟嘅茶非常 OK。呢家睇到嗰啲茶輪喺度飄下飄下，喺個盞嗰度。咁呢家嗰個拍攝角度就睇唔到啦。好濃。佢嗰啲仲係啲茶條好輕啊，鋪到嗰個口前嗰度，好輕嚇。我飲茶喜歡用盞嚟飲嘅，因為盞佢有嗰個提升茶湯嘅嗰個作用喺度嘅。你會睇見嗰個茶霧喺嗰個盞面嗰度盤旋，喺度薄霧輕紗咁轉，婉轉曲塵花，非常之賞心悅目。我經常就都會將嗰個茶霧繚繞嗰啲咁嘅攝影下，都好習慣。依家開始飲嗰個周記嘅嗰個
茶園時期嘅嗰個磚茶，香氣好沉，好順滑，茶味好足嘅，你會感覺到佢有一種呢啲醬香嗰種咁嘅感覺。嘆茶呢係一件好浪費時間嘅事情嚟嘅，加上又要一個比較靜嘅，能夠靜得落嚟嘅嗰個心，冇其他嘅雜事去干擾你啦。呢一泡第三泡，哇嚇，好紅潤明亮嘅，OK。茶水好圓潤嘅，嗱佢嗰個倉嘅嗰種香味，始終係即係響你口腔嗰度一下就感覺到佢茶香氣好足，好甜口啊！茶湯透涼呢，係一個標示佢嗰個茶轉得非常之好嘅。如果唔透涼嘅話，佢會有雜質啊，嗰啲懸浮物喺度，咁係有好多因素咧係會令到佢有呢種情況，比如嗰個濕度過高啦，或者佢發咗呢啲茶啦，佢會有其他嘅唔好嘅嗰種變化因素啦，佢就會做湯㗎啦。所以睇嗰個茶一定要觀佢湯色靚唔靚，呢個係好重要嘅因素嚟㗎。嗱，你睇呢個盞面嗰度嗰啲茶葉。啊，酒紅色好非常之靚，又有少少嗰種玫瑰刺，睇湯色都係賞心悅目㗎嚇，非常 OK。嗰
嗰個茶咧，你就大緊嗰陣時咧，就斟響盞嗰度咧，佢盞佢本身嗰個保溫性啊就好強，佢入邊嗰個胎體嘅嗰個材質咧，又係好似紫砂嘅嗰種材質咁啊，佢係通透嘅，有氣孔嘅。所以佢對茶湯嗰種提升非常之好嘅，加上佢福建南平水吉嘅嗰個原礦嗰種頭土咧，會令到佢燒製還原翻出嚟咧，佢係非常對茶水有提升嘅嗰種口感作用嘅，所以我哋由18年開始啊，慢慢開始玩佢嗰個電燒啊，幾廿蚊一個嗰種盞開始。咁今時今日嘅嗰個就唔得啦，就算你電燒嘅都要100-200蚊嗰種水平啦。咁啊柴燒更加就唔使講係偏貴啲嘅，但係佢對茶水嗰種口感嗰種細膩啊、柔軟度啊，同埋嗰個香氣嗰種，能夠幫你保留響嗰杯盞入邊，能夠讓你去感受到佢嗰個茶水啊飽滿啊，香氣充足啲嘅。所以用盞嚟飲茶係非常之對茶係一種提升嚟嘅，同埋對水都係一種提升嚟嘅。好綿滑啊！嗰、個茶湯嗰種覆蓋力非常之好啊！成個口佢會有一種黏住嗰個口腔嗰種咁嘅感覺。啱先我響未開播嗰陣時咧，就食咗呢一粒麻糖。咁你知啦，嗰啲麻糖咧，嗰啲芝麻糖好好甜噶嘛。咁本身我嘴又甜，咁飲到呢啲茶水都覺得佢好甜，咁真係呢個茶甜。OK。我做呢個節目呢，就都好希望好多嗰啲廣大嘅嗰個華人，佢能夠睇到我嘅嗰個分享嗰個普洱茶嘅嗰啲所謂嘅經驗啦。當然啦，我年紀好細啦，就係80後啊嘛，咁係要向你哋嗰個好多啲飲茶嘅嗰啲老大哥咧，就要虛心學習嘅。咁我就係算係比較輕浮少少啦。咁喺呢個 YouTube 嗰個平台咁就咁成日喺度講個人嗰啲經驗啦。咁嗰啲就係一個緣起啦，但係我都希望通過我自己嘅嗰種經驗啦，咁分享俾大家能夠吸收得到嘅就咩咯，最後咯，畢竟大家產生有嗰個共鳴咧，
係一件樂事嚟嘅，因為有人認同你同我一樣嘅觀點，咁係非常之有 feel 噶嘛嗰個係，所以能夠俾人認同咧係一件人哋對你嘅認可，但係我哋又有好多嘅嗰種嘅嗰個，即係自己冇經歷過啊嗰啲歷史啊，咁就會講得唔夠清晰啊，交代得唔夠準確啊，咁都希望大家即係就包涵下啦，多啲喺評論區嗰度咁做個交流啦，咁都能夠讓我進步啦，咁非常之感激嘅嚇。咁嗰啲係經驗之談係好個人嘅嗰個經歷㗎嘛咁常言道讀萬卷書就不如行萬里路啦，行萬里路不如名師指路啦，係嘛？所以有嗰啲高人能夠肯響旁邊用條盲公竹咁篤兩下嘅，咁真係心存感激，非常感激。咁就講翻呢泡茶啦，呢泡茶佢我呢家咁喺度講唔多，嗰個口我覺得佢口腔入邊有種嗰個，即係嗰啲津液喺度黐住你嗰個口腔，即係令到成個口腔係好潤嘅。嗰個回甘係有喺度噶嘛，因為嗰個茶嘅有回甘嗰個效力喺度嘅。好，飲茶。醬香突顯，周記做啲茶都仲係我係非常認同嘅，但係倉咧就全茶嘅嗰種倉就有少少即係嗰種對嗰個倉味嘅嗰個移民喺度咯。非常非常之通透。佢呢個茶嘅嗰個發酵度，非常把握得好。佢又有嗰個好順滑嘅嗰個口感啦，同埋好明顯嘅嗰個回甘，一入口佢嗰個遮蓋力好強嘅呢個茶水。甜同嗰個滑綿順，佢都有嗰個特點，所以呢啲茶都算係上得品嘅茶。哇！嗰個口腔真係好企理嘅，感覺到不斷咁有嗰啲津液產生出嚟，咁嗰個口腔咪好潤咯。
very good。周記出品必屬佳品啊！呢句話係我講嘅，因為我飲過好多周記呢啲茶。周記呢就好注重嗰個熟茶嘅，佢就提倡好多人飲熟茶，因為熟茶呢，佢嗰個對腸胃好，對身體好，唔會影響睡眠嘅。加上周記嘅嗰個佢係前期係以出口為主啦，好少茶能夠走出國門做世界嘅生意嘅。呢啲響中國茶葉呢係有個量嘅，大家可以上網嗰個 search 下嘅嗰個資料嚟嘅。呢啲係一個痛點嚟嘅。嗱，就唔同人哋呢頓嗰個茶嘅嗰個經濟利益，為咩呢？嗰啲大家唔需要講太多即係一講就明白啦，係嘛？呢啲係一個痛點。人哋呢頓嗰啲製作方式，點同呢？人哋係靠嗰個人工啊嗰啲啊，如除蟲啊，就唔會同你打農藥啊，同埋谷啲化肥啊，已經係嗰種唔同嘅嗰種生產方式啊，等於。又香又甜又滑呢啲茶。真係飲到啲涼茶係非常之感恩。有一泡涼茶能夠俾自己坐低咁啊慢慢嘆咧，咁就更加係倍感對身體舒適，所以嗰啲要感恩。感恩嗰啲採摘茶嘅人啦、種茶嘅人啦，同埋製茶嘅人啦，同埋加工發酵嘅一個過程落嚟，跟住到倉儲啦。呢啲一條線落嚟呢，佢經過好多複雜嘅嗰個工藝喺度嘅，所以涉及嘅因緣非常之廣大，所以我哋要感恩上天大自然賜俾我哋嘅呢啲奇漿玉液啦。你能夠有呢啲咁嘅福報嘅話，就可以品飲到更加多嘅嗰個口感嚟。呢啲係自我嘅一種福報，因人而異嘅。呢啲開始發汗，出汗背脊嗰度微微咁啊，有啲汗汁出嚟。其實呢，我有一點呢，始終由始至終呢，都係即係困擾住我自己嘅。咁呢，自己就即係了解佢哋嗰種生啊熟啊嘅嗰個
製茶加工嘅嗰個方式咧，始終感覺你熟茶你嗰種製作個工藝咧，你要嗰個大堆發酵啊咁啊，嗰個發酵係一個好大嘅成本嚟㗎嘛。你要有咁多噸啊咁嚟堆埋一齊咁啊發酵，跟住又要翻堆啊解塊啊嗰啲其中嗰種人工同埋時間嘅成本嘅投入非常之高，你加上仲有嗰個成品嘅嗰個篩揀啊呢啲所以呢一橛咧就已經係多比嗰個生茶多咗好多嘅嗰個工序，生產嗰個工序喺度咯。我覺得佢嗰個熟茶嘅生產嘅成本同埋嗰個技術都要比你生茶嘅嗰種要高好多。就有一點係諗唔明白做咩佢呢家市面上嘅生茶就比熟茶要貴嘅。呢一點咧，大家又可以多謝你哋響評論區嗰度能夠話俾我知咧，因為我畢竟都係即係響兩港啊嗰度咁生活咧，就個人都未上到過雲南嗰啲去體會過嗰啲工藝同埋嗰個環境，都希望有經驗嘅茶人咧，嗰啲老大哥指點一二咧。一飲而盡，嗰種飽滿嗰種甜，更加令到嗰個感官非常之滿足，精神好愉悅啊！呢啲茶，飲到呢啲茶真係好感恩。我呢家喺嗰個壺嗰度咧都睇到嗰個茶，嗰啲茶佢嗰個發酵度係唔算係高嘅，又好似有七三年前嘅嗰種發酵度，即係73年佢響熟茶研製成功嗰陣時咧，佢嗰個階段咧，佢嗰個發酵度咧就冇75打後嗰種咁深嘅，你會睇到佢嗰個茶材啊，嗰茶底啊好柔軟啊，好似角色咁嘅，就冇咁偏深嘅。咁佢又令到嗰個茶嗰種口感啊順冇嗰個青味嘅。一熟茶佢就係為咗去咗嗰啲茶嗰種青味咯，能夠令到佢嗰個茶迅速就俾到人去飲用咯。呢啲係一種智慧嚟嘅，亦都係當時嘅一個經濟嘅需要咯。嗰啲就係涉及翻以前嗰個歷史嚟㗎啦。浸泡佢都唔怕呢隻茶澱粉響度。
我哋對嗰個普洱茶特別係熟茶，佢嗰個香氣滋味呢就好喜歡嘅。有啲人呢就好喜歡佢生茶嘅嗰種回甘心中，即係嗰啲係應該同各人嘅嗰種感官啊，同埋嗰個身體素質嘅嗰種偏向，而有各自唔同嘅嗰個愛好習慣嘅。即係我嘅嗰個類型就係偏於嗰個熟茶嘅呢一邊咯，因為熟茶能夠俾到我好高嘅享受啊嘛，我覺得嗰啲，所以品飲普洱茶一方面呢係非常之個人主觀嘅嗰個感覺，但係佢嗰個重點呢，甘香醇滑甜潤呢，呢啲呢係佢嘅嗰個公認嘅口茶嘅共性嚟嘅，所以大家要哪怕係老生常談都好咯，呢啲係準成嚟嘅，所以大家一定要記住呢幾個甘香醇滑甜潤呢個6個重點。咁你每遇到一泡話係老茶咩茶都好啦，你用幾個標準去衡量佢，可以能夠好快咁提高你嗰個品鑑嘅嗰個水平嘅，係嘛？咁你睇湯色都係一個重點嚟嘅啦，一定要能夠睇到佢嗰個茶水乾淨啦，晶透啦，透亮啦，係嘛？咁你生茶有生茶嘅湯色，熟茶有熟茶嘅湯色，係嘛？新茶有新茶嘅湯色，老茶有老茶嘅湯色，嗰啲咁就經驗慢慢積累落嚟嘅。所以佢響精神方面呢，你等於即係同茶有一個自我嘅嗰種對話咯。嗰啲就係依家好似我咁啊，一人得神就同自己個神飲茶，一人得神，二人得志，三人得趣啊！好甜潤，除咗甜潤呢，就係回甘同埋嗰個茶之餘嗰種香氣，喺你口腔嗰度後底嗰度呢，咁俾到嗰種津液你源源不斷咁回味嘅。所以有句話形容嗰個茶好唔好就非常之高明嘅，就係滿口是茶，就咁。第一壺水嘅水溫係有啲低低地嘅，所以啱先我都略浸泡咗一下。我哋依家開始煲第2壺水。
好潤啊！呢個茶水非常之潤。好啦，呢個茶都係凍咗落嚟，咁我哋倒咗佢。我放響嗰個海碗啊，嗰啲咁用啲水咁喺度幫佢做個簡單嘅嗰個保溫嗰個作用。好嘅，依家啱停頓咗下啦，咁佢嗰個水依家係喺度繼續煲緊嘅，用嗰啲電爐啊係稍微慢啲。呢杯茶湯，口感非常好嘅。甜順綿香，甘香順滑，口腔好潤，好馥郁。我始終都係覺得茶水你有一個回甘之外呢，佢嗰個順滑甜潤係靠嗰個儲存嘅嗰個環境去俾到佢嘅。咁你知啦，一個茶你存放到佢嗰個20年以上啦，佢嗰個經歷個中嘅存放嘅嗰個經歷呢，就會跳動咯。即係嗰個跳動呢，就係嗰個倉位等於講你響嗰個倉又轉到呢個倉，又轉到呢個倉嗰種跳動係響佢最後嗰一個倉儲去決定佢嗰種呈現到你口中嘅嗰個至關重要嘅呢一環，能唔能夠提升嗰個茶品呢？係非常之重要嘅。所以係要對嗰個全倉嘅嗰個茶人呢，每一個環節呢係感恩，因為你稍微有一個環節佢儲存得唔好啊，都會令到嗰個茶品嗰種層次去到邊度。所以你能夠喺你最後嚟到你跟前，覺得呢一泡茶能夠帶起你嘅嗰種精神嘅嗰種愉悅享受啊，所以係非常感恩嘅。依家趁呢個水未曾煲滾嗰時，我哋撩一撩嗰個茶區嘅嗰
唔同嘅特點呢？畢竟你唔同嘅地域呢，佢有嗰個唔同環境嘅嗰個生長變化嘅。所以一方水土養一方人啦。首先我哋啲亦師亦友咧，可以講咧，我哋啲朋友咧，咁佢哋同我講翻咧，就係響飲普洱茶咧，大體咧就只要咁分咯，就一個甘一個甜嘅，即係甜嘅就好多人喜歡嘅。甘咧亦都係好多人喜歡嘅，所以咧呢兩個大嘅區分嘅茶區咧，就分開住一個班章就一個役務啦。咁咧隨着呢家嗰個sell嘅嗰種比較廣啦，就已經係五花，應該唔止八門，好多門N 種門，因為啲花神層出不窮啊嘛。響中茶之前呢，就只係做一個 mark 後嘅嗰個表示佢嗰個茶係用幾多級嘅去拼配壓製係嘛？咁就冇話呢個茶呢又係乜嘢茶，完全係靠你飲茶個人嘅嗰種喜好嘅，係嘛？你中意茶質輕啲啊，定係中意茶質甜柔啲啊？咁嗰啲就咁嚟分水嘅，就好似781呢個係熟茶嘅經典之中嘅經典啦，係嘛？好似7532嗰個又係生茶嘅嗰個經典啦。7531等於嗰個呢家佢勐海嘅就屬於排第2咧，下關嘅就排第3啦。佢都係用嗰個唔同嘅 mark 後去代表佢嘅嗰個茶品質嘅嗰個系列嘅喎，就唔好似依家咁就好刻意咁講佢嘅嗰個咩千年古樹咩丹珠嗰啲係一個過程嚟嘅，所以嗰個普洱茶嘅嗰個冠名呢係好多商家去為咗 sell 佢嗰個茶呢，就增加佢嗰個賣點咯，去吸引飲茶嗰個人去產生嗰啲遐想咯。但係都未必即係佢印住嗰個咩古樹咩原生態嗰啲千年古樹或者甚至細到佢邊個茶區嗰種咁嘅冠名法嘅，咁我都覺得呢係有失嗰種偏頗嘅。咁你又點能夠話呢一個係咩茶區呢？咁就結合翻我哋飲茶嘅嗰種口感、嗰種層次同埋佢嗰種平衡普洱茶佢無論係生口熟口呢，佢都要有一個綜合嘅嗰種平衡口感㗎嘛，嗰個舒適度
所以飲茶係要飲佢嗰個茶水嗰種均衡嘅口感嚟。你之前嘅嗰啲老茶人，嗰啲老師傅，佢唔識邊啲茶靚咩？佢識嘅，但係你要平衡開佢嗰個成本嘅嗰個考慮咧，所以你嗰個拼配嘅嗰個技術要有喺度㗎嘛。茶係要靠拼配出嚟嘅，佢嗰個口感層次啊先出嚟嘅，同埋佢嗰個量啊，一定係要靠拼配嘅。如果唔係，佢嗰塊茶咧就會賣到好貴好貴。嗰啲就係睇個人嗰個消費能力咯。所以佢會灌上好多嗰啲大樹喬木古樹又丹珠又咩茶區臨滄邊度係嘛？冰豆跟住班章益母益母又細分啲落水洞刮風仔麻黑彎弓呢啲咁嘅所以就已經係細化再細化再細化咁令到你又冇參與到嗰種去環節去體會咁你咪聽依家市面上講嗰啲咩茶區嗰啲，你又信以為真咁就跟佢咁行，即係跟佢嗰個思路咁行，咁你咪去遊佢嗰個花園咯。所以我哋嘅嗰個老師咧就教我哋咧，你要分開佢嗰個一個甘一個甜就得㗎啦，就唔需要太複雜去嗰個追佢由啲你嗰個咩蘭花香嗰個有咩蜜香嗰啲有咩香其實咧就嗰啲係為咗 sell 茶嘅嗰種巧立名目嘅。咁如果用我哋嘅嗰個兩個細分嘅方法咧，就一個會甘比較出色嘅，一個比較甜柔嘅，咁就可以撇開好多嘅嗰啲花花巧巧嘅因素令到你嗰個喺玩茶嘅嗰個過程中或者喺飲茶過程中就會跳咗好多嘅嗰啲坑坑洼洼嗰啲彎路所以飲普洱茶呢家就越嚟越需要嗰種對呢家現今市場嘅嗰啲生產加工方式同埋做茶方式你會有一個深厚嘅底蘊去避呢啲坑咯。譬如講每一個人嘅嗰個認同感咧，都係有佢嗰個直觀嘅嗰個認識嘅。當然啦，你能夠喺一棵茶樹嗰度咧採集翻嚟咧，跟住將佢炒製咧，就呢個就係純料啦。嗰啲係冇錯嘅，嗰啲佢灌嘅嗰個觀念咧係冇錯嘅。但係咧，有幾多個人去咁就好少嘅。首先佢嗰個商業化咧，嗰個量咧佢唔大，唔做得大，咁咧只有小眾嘅嗰種圈子去玩咯。大家要清晰呢一點嘅。
所以你用好少嘅錢呢，能夠買到一餅啊，又係話純料啊，又咩茶區嘅茶呢。首先你要飲過呢塊茶，俾你嘅嗰個感覺係唔係一嘅就好甘，一嘅就好甜咯。如果唔係嘅話，佢又苦冧冧跟住嗰個一直飲到底啊，佢嗰個苦啊都停留喺度啊，同埋嗰啲澀啊，咁你自我咁打個問號落去咯。嗰啲係非常之好值得大家去細心思考呢一點嘅，因為拼配佢始終係一個令到嗰個層次口感有一個好出色嘅表現。呢啲係一個技術喺度嘅經驗技術。我哋就好希望能夠飲到一泡好有層次口感變化嘅嗰個普洱茶。如果你係好似中藥咁呢，你單方獨味呢，你去為一個病症去醫治呢，咁係可以嘅，係未嘗不可嘅，亦都好靈驗嘅。因為往往最起到效果呢，就係你即係找到佢嗰個病灶嗰個病點跟住用嗰個藥性去幫佢解決嗰個身體嗰種唔平衡，係同樣道理嘅。但係有時呢，你一個病症呢，佢需要好多個嗰個藥力去幫你修編翻嗰個身體嘅嗰種唔平衡嘅，所以就要配伍啦。等於製藥咁啦，即係呢家用呢個製藥嘅嗰種譬如啦，就講喺製茶嗰方面啦。咁本身我哋茶亦都係靠嗰啲師傅去製嘅嘛，即係點叫製呢？即係你用你好強嘅、好猛烈嘅嗰個茶性呢。咁我唔需要到咁強烈、咁猛嘅嗰個偏性呢，我就要攞其他嘅嗰啲唔同特點嘅嗰個茶呢嚟咁撈埋一齊咁做一個茶壓餅一個茶，甚至呢，佢要攞 N 個嗰個地方特性嘅嗰個茶底嚟做到一個茶出嚟呢，咁能夠令到嗰個茶佢嗰個層次非常之豐富嘅，咁呢個茶咪贏咗咯。咁佢又可以將嗰個量呢擴大咗佢做大咗佢，將嗰個成本呢就降低。咁呢個係咪贏咗佢贏咗嗰個眾多嘅嗰個量啦，俾到更多嘅人去飲用啦，又將嗰個成本降低啦。咁呢個係非常之有智慧嘅嗰個經驗技術嚟嘅。所以呢，就冇一味咁去聽你我嗰塊茶係咩純料咩茶區嗰啲要打個問號落去咯。所以一定要避開好多呢啲咁嘅商家冠以嘅嗰個嗰啲名頭落去咯。一定要避開呢啲坑坑洼洼咯。飲茶嘅嗰個過程係不斷咁自我去優化嘅。所以我呢家分享嘅呢啲係非常之乾貨嚟嘅，冇水分嘅。
呢個茶真係一流。嗰個佢，所以就嗰個寫住咩山頭呢啲咁嘅字樣嘅茶，當然啦，你能夠買到呢啲係真真正正呢個山頭嘅茶呢，呢啲係一個能力嚟㗎嚇。首先你要消費得起，係嘛？呢啲係一種能力嚟㗎，但係往往佢個實質係唔係呢？主牛或馬呢，係唔一定嘅嚇，嗰啲要睇你對佢嗰塊茶嘅嗰個品鑑啦，到底係唔係啦？我就好希望係啦，但係未必㗎嘛，因為人為咗要能夠賺多啲錢咧，咁佢會利用呢種咁嘅嗰個賣點咧，去提高佢嗰個身價㗎嘛。呢啲咁啊不斷咁啊投資刷粉啊咁啊，為自己更加去執得更加光鮮亮麗啊，嗰啲係共識嚟㗎嚇，商家嘅嗰啲共識啊。嗰啲對於我哋飲家嚟講咧，係要跳出呢個坑嚟。每一個山頭係有佢嘅特色，係冇錯嘅。但係商家會唔會用單單呢一個山頭或者呢一棵茶樹啊，順到呢一棵茶樹咁啊，去壓餅俾到你去飲呢？呢啲係要打好多問號落去嘅。總之呢，我哋飲茶呢，咩茶都好呢，你遇到嗰啲苦撚撚唔化嘅嗰啲啊，同埋嗰啲澀啊好重嗰啲啊，一定要避開呢啲咁嘅坑，因為好茶呢，佢嗰個苦同埋澀呢係好低嘅，嗰啲取決翻佢嗰個茶種嗰種生長環境啊，同埋佢嗰個製茶嘅嗰個避重就輕啊，揚長避短嘅嗰啲咁嘅智慧嘅嗰個製茶方法。一個好嘅嗰個製茶師咧，譬如講響前期嘅嗰啲殺青啊，嗰啲重點嗰種製茶嘅工藝嚟講咧，佢要識得去避重就輕，將嗰個茶嘅嗰個苦澀盡量去幫佢做得低啲、低啲再低啲，或甚至有技巧嘅可以能夠將佢嗰個苦都能夠用喺前期嘅嗰啲製作工藝去幫佢覆蓋咗啊咁呢個師傅佢咪呢個啦，一流啦，就好高嘅技術水平啦，經驗啦，呢啲係一個技術嚟嘅，能夠將一個苦嘅茶，好澀嘅茶，能夠將佢啲苦澀降低，係非常之喺行業咧係吃香喝辣嘅，非常之好嘅。
跟住我哋熟茶嘅嗰個發酵樂隊咧，都係為咗千方百計將佢嗰啲苦澀啊、口重啊嗰啲青啊嗰啲味咧，嗯，幫佢用發酵嗰種速成法咧，將佢降低嘅，所以你飲到嗰個茶嘅口感嗰種甘啊、甜啊，總之甘甜越高嘅咧，嗰泡茶咪越貴咯，係咪？咁咧，我今日咧就暫時先分享到呢度啦。下次我哋諗到啲咩話題咧，我哋再探討咯，再講咯。我講嘅嗰個視頻節目咧，都係以粵語為主嘅。嗱，個湯色晶瑩剔透明亮，入口茶水甜潤，回甘，哇！好甜啊！呢家啲啖茶，好嘅，祝我哋嘅廣大嘅茶友健康富貴有智慧，身體健康。拜拜。